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解放北路啊。咁啊，今晚我哋會過去盤福路嗰度黃鱔世家，同個老婆同個女過去食飯嘅。咁啊，嗰度最出名係咩？梗係食黃鱔啦，黃鱔煲仔飯、冰鎮黃鱔，樣樣都好食。咁啊，至於喜歡食咩，我哋到時再算。不過價錢嗰間嘢都唔算好平㗎，係啊。咁喺我正前方咧就係南越黃墓。呢隻係咩神獸咧？點解駱駝會嚟到廣州嘅咧？即係第一任嘅皇帝趙佗啊，姓趙嘅，係啊，趙佗啊，趙佗嘅佗啊。我知道啊。咁咪帶領一啲佢嘅部族。係啊，因為嗰時好亂啊嘛。就嚟到廣州。嗰時咁啊，帶領一啲越秀山。就嚟到以前唔叫廣州，叫番禺縣嘅。係啊。番禺郡咁樣嘅。咁啊，一路打到去番禺呢度。所以咧，我哋啲基因啦，或者講有可能係中原嗰邊過嚟。咁好正常嘅啫。係啊。咁啊，一路開始有5任皇帝喺呢度。呢度就係佢嘅陵墓。所以叫南越黃墓。好細㗎咋。南邊就去到珠江口岸啦，因為廣州嗰時係一個對外貿易嘅經濟中心，主要對外嘅進出口嘅都係以廣州為主啊嘛。好，咁我老婆講完啦，點解佢哋咁熟咧？你知北面得，唔使啦，你太長啦。好 ，OK。嗱，個老婆點解咁清楚咧？因為喺大年初一係嘛，我哋飲完茶之後咧，我咪去拍北京路嘅，佢咧就走咗去兒童公園裏邊嘅西漢南越黃墓睇咗好耐。嗰度係西漢南越皇宮殿，睇咗好耐，得到咗好多資訊。咁遲啲咧，佢條影片咧就會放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大家到時歡迎收看嚇。咁啊，我哋肚餓啦，最緊要我仲係要食黃鱔飯嘅。快行啦！咁啊冇位啊，呢啲餐廳冇位，又要去食竹升麵噶啦嚇。好啦，不幸言中。嚟到都淨係6點3個字啫，門口已經坐滿人，攞咗張飛，啱先掃咗個二維碼，佢話要等18分鐘，咁就姑且等一等。而且更不幸嘅消息係咧，喺附近其實都有好多餐廳，但係同樣都係門口坐滿人嘅。咁如果真係冇位，唔知點啊？問下個老婆啦，或者去百靈路嗰邊食腸粉啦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先頭嗰個黃鱔煲仔飯實在太多人啦。而家6點半，行咗1張台，我前面仲有18張台。咁啊，同個老婆決定都係唔等入嚟食茶餐廳。咁啊，其實係咁嘅。我哋今日除咗過嚟食黃鱔飯之外，其實我哋想食完飯之後咧，就過去越秀公園睇下燈飾。咁所以咧，食飯唔係重點，睇燈飾先至係重點嘅。係咩？哦，你嗰啲係下午茶餐睇呢個。嗱，我哋食晚飯梗係茄牛飯啦，椰香雞扒飯32蚊啫喎，咖喱薯仔牛肉飯32蚊啫喎。芝士蛋。呢個一出前一丁，撳唔到嘅，滿咗座。哇！呢個流奶應該係，哇，流啦！你已經
喪失咗嗰個儀式感啦。使乜儀式感啊？舉開佢啊！已經爆開晒啦，殘晒啦，食啦。到最後都係撈埋一齊啊！咁你飲水都得啦，你將所有食物全部打爛，然之後咧，你自己鋸下先，你自己鋸下先講嘢，你唔好同我講。係喺呢個位鋸噶嘛。個位都係硬嘅，都咩人咩啊？網紅食品啊，呢啲血糖超高。佢有少少朱古力粉嘅味道喺上邊，但已經俾佢全部切開晒啦。哇！呢個等咗新泰樂等咗9個字啊，卒之咧前面剩翻一張台，不過我哋已經食緊我哋嘅美味西多士啦，梗係唔等啦。老婆話咧嗰個留翻下次啦，新年流流，好多人咧過嚟探訪親友啊，拜完年啊咁，一家人去食餐飯，梗係揀啲比較出名嘅鋪頭啊嘛，所以咪咁多人咯。我哋揀啲時候嚟咧，真係唔係好啱。繼續食西多士咧。朱古力多士。接着咖喱雞又嚟咗啦，一聞上啲味又好似幾正宗喎嚇。邊個食咖喱雞？係個個都會食啲嘅咧。我哋另外2個餐又到咗啦，睇上去又 OK 嘅份量，4份嘢先係120蚊嚇。嗱，譬如呢個牛扒飯啦，30零蚊，仲有呢個焗飯，意粉焗飯，睇下下邊係點嘅。呢個係個女點嘅，佢最想食呢個意粉飯。呢個上邊應該係豬扒嚟嘅。好啦，我唔搞佢啦，呢個焗意粉就留翻俾個女食嗱，你慢慢嘆啦。你食呢個嘅咩？咁呢個咧？冇所謂，冇所謂啊，撈住嚟食啦。撈住食。你中意食邊個就食邊個啦嚇。咁我先試下呢個咖喱飯先咧。個老婆已經試過啦，覺得點啊？份量又唔算少喎嚇，裏邊都幾多雞肉啊！嗱，睇見咧又一嚿啦，咁肯定係雞柳嚟㗎啦，係咪？呢啲豬扒大骨呢啲豬扒好鬼凍，我哋嗰邊。好，咁我哋又食飽飽啦，冇食到黃鱔飯。咁至於港式茶餐廳有幾好食，咩味道，我諗都唔需要我再喺度同各位觀眾解釋㗎啦。總體食落嚟都 OK 嘅喎，又冇踩雷嘅喎。我哋點幾樣嘢都幾好嘅喎。呢個餐廳其實我因為拍嘢咧，過1年其實都經過幾次啦。揸車又經過拍應該係雙井街係嘛，我亦都經過㗎。幾好喎，真係幾好。下次可以再過嚟試下。嗰次死光我都聽唔到，我同阿哥都唔食飯。咁至於黃鱔煲咧，就到依家應該都可以。如果我哋要等咧，應該依家上到菜啦嚇。係啊。咁但係如果太晏咧，去越秀公園就唔俾入㗎啦嘛，係咪？咁我哋都行快啲啦，揸緊啲。呢個鐘數7點半。Hello 各位觀眾，我哋終於入咗嚟越秀公園啦。不過咧，聽門口個保安叔叔講，好似淨係得後邊呢個燈嘅啫喎。據我所知咧，喺大概5、6年前啊，嗰陣仲未，但都唔知5、6年前係10年、8年前，嗰陣仲未開亞運會㗎。越秀公園呢度咧，每年係會有燈飾節，而嗰張飛係一票難求嘅，好似係去到正月15就更為精彩。咁當然我哋其實喺呢度都見到有好多燈飾，只不過佢係未開燈而已嘅啫。嗱，譬如大門右側呢一個上邊都係一啲木棉花嘅裝飾啦，好有可能去到正月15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打開嘅啦。上邊木棉花嘅裝飾啦，當然亦都有啲真花喺度點綴嘅。前邊仲有呢個應該叫風信紙吧。咁至於對面咧，亦都會有一啲好似壽桃咁嘅裝飾，都係未打開燈嘅。咁好多市民入到嚟咧，都係衝住呢一盞燈嚟啫。
一盞燈望上去，起碼都有5、6樓咁高啊！好，咁啊，萬眾期待越秀公園燈飾睇完，我哋去前邊個湖度睇。今日都係算一個比較失敗嘅安排啊！想去食黃鱔飯又排唔到隊，還好港式茶餐廳都唔錯。去睇燈飾咧，最精彩部分有打開，但係其他都冇開。接落嚟一部分咧，我哋就去廣州塔啊！大家以為啊，電視塔就喺前面行路過去嘅啫。我哋而家順便睇埋個湖，睇上去都係冇着燈㗎啦。大家睇見咧係冇嘅，只有路燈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越秀公園咧基本行完啦，最大嘅燈飾只有門口嗰一個。我啱先同個老婆講，佢話可能會唔會因為怕疫情防控嘅原因，因為喺大門兩端咧亦都有一啲裝飾好嘅燈飾嘅，但係都冇打開，可能真係考慮到疫情原因唔想人喺度聚集，咁啊所以冇將啲燈打開啦。咁點講咧？我就唔希望係呢個原因嘅，希望反而係想佢哋去到正月15嘅時候，先將啲燈飾全部打開。嚟過越秀公園幾次，亦都見到其實好多樹上邊咧都係有好多紅色嘅燈籠㗎。我哋今日嚟睇見都係冇打開，反而我左手邊最光嘅咧係呢個風行牛奶體驗店啊，係啊，同埋大門口嘅燈飾咯。啱先同嗰個保安叔叔講啊，佢都話其實好多人都係嚟咗嚟睇呢個㗎咋。佢話9點半就會關門㗎啦，咁呢個鐘數都淨係8點鐘嘅啫。公園裏邊都係好多人嘅，包括我前邊嘅味道粥城，咁老婆都去探緊路。咁下次可能我哋會過嚟呢度拍攝啦。影片接落下嚟咧，我哋就會行過去電視塔嗰個方向嘅。有喺廣州住過嘅觀眾可能都知道，電視塔應該係廣州電視台嘅電視塔啊。希望我冇記錯啦嚇。以前我曾經上過去嘅，跟住媽媽公司嗰啲同事。咁啊，等陣我哋沿住嗰度翻屋企，經過亦都拍啲片段俾大家睇下，好唔好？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哋又翻嚟越秀山上邊啦。其實我都唔知呢度算唔算越秀山嘅。繼續往前行，就係會去到上電視塔嗰條路啦，係啊。而且呢度非常之黑，路上咧只有老婆啦同個女喺我身後邊，偶爾會見到幾個路人嘅啫。好，行完一輪越秀山，我哋終於嚟到越秀山電視塔下邊啦。睇上去其實啲燈飾都幾靚嘅喎，大家可能感覺唔到嘅，因為我部機拍夜景實在一般。據說喺下邊寫住雲道，前邊有2個字嘅雲道係可以行得到落去嘅。我哋喺度行落去。咁至於對面咧，就係廣州電視台嘅電視塔啊！我哋等陣去嘅咧，應該以前就係省台嘅電視塔嚟嘅啊，應該我冇搞錯啦。各位觀眾，我哋真係已經最接近電視塔嘅地方啦。咁至於喺左邊呢度咧，又係黑掹掹，大家可能都係睇唔到啊，就係出翻去環市路嘅方向嚟嘅。再換個角度俾大家睇下，哇！高聳入雲嘅電視塔都唔算好高啊！咁喺度睇見佢有一個大嘅平台啦，係啊，然之後再往上就應該係以前上唔到去嘅。通常我哋以前細個時候咧嚟到只可以上到綠色嗰一層嘅啫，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上去咧？咁啊睇上去咧，其實對面廣州電視台個電視塔會靚啲喎，
喺前邊呢度攔住咗道門，但係徒手就可以擒出去呢，其實就叫雲道啊。近幾年整好㗎，將白雲山啦、雲台公園sorry 唔係雲台公園，將麓湖公園呢，同埋越秀山，再去到紀念堂，成個連起身，用行路就行得到㗎啦。不過如果真係全程行晒嘅話，可能2到3個鐘頭都似啊。尤其我哋呢啲唔係成日行徒步嘅人呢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呢個探險之旅唔知算唔算失敗告終啦嚇？食黃鱔飯食唔到，茶餐廳仲算還可以，行越秀山睇唔到燈飾，上電視塔就梗係上唔到嘅，呢個係已經預計咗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嘅影片都係充滿挑戰同埋好多冇劇本嘅，咁啊大家都清楚㗎啦。希望各位觀眾跟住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！我要返屋企啦，而家8點半。